首期3萬買到中山一線旗江景，仲有埋山景、城市景。樓下就有接駁車去到我哋嘅 Coco City 啦、Sam's Club 啦，後邊係咩呢？中山站。咁啊可以去翻香港西九龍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Johnny 啊。Hello， 大家好 ，Kimi 啊。點解我哋今日坐喺呢度呢？因為個景靚啊嘛。我哋啱先上嚟望一望，諗住落翻去同大家做個開場介紹，但係殊不知美酒、美景、美人咁啊行唔喐噶啦！我哋今日嚟到咧係位於中山嘅石岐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咧係可以望到東區旗江新城嘅108個 icon 嘅 building 嘅。咁身後咧就有 Sam's Club 啦。我哋今日過嚟咧係收到呢個樓盤展銳江月灣嘅發展商嘅邀請，係咯。佢話早鳥價喎，111蚊啦，你而家入錢就可以係啊，換成1萬幾蚊嘅優惠喎。仲有咩咧？3萬蚊低首期。3萬，冇錯啦，呢個好吸引啊！呢個。咁你喺其實講真喺香港跑 Kita 咧，即係美團啦，你都可以供得起呢啲物業嘅喎。咁啊最緊要係咩咧？70年產權嘅純住宅物業嚟嘅。係。咁啊豪華裝修啦，不在話下。冇錯。其實 Kimi 最欣賞就係呢個景觀啦。江景嘅呢。同埋咧，呢個係石岐啊嘛，因為中山最早嘅一個中心。香山城市嘅中心就係我哋嘅石岐片區啦，冇錯。仲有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旗江新城嘅體育總部、石岐經濟總部嗰啲全部最好嘅配套咧，我覺得都喺樓下。咁啊，另外覺得最好嘅咧就係佢火炬啊、西區嗰啲景觀全部望得到。你知唔知啊 Johnny？我同你介紹一下，我哋依家望到嗰個旗江河，到咗端午嘅時候，你仲可以喺呢個景度欣賞我哋嘅爬龍舟比賽。呢個係一個好 top 嘅，真係。因為我記得仲有啲香港，即係喺中山去到香港嘅，跟住咧佢呢個時期咧。如果佢同中山呢度嘅家族有 contact 嘅話，有聯繫嘅話，佢都會翻嚟爬龍舟。冇錯啦，我都會上去爬，不過咧啲老鼠仔唔夠人哋大咧。做下 gym 係嘛？鍛鍊一下好唔好 ？OK， 咁啊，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去介紹下呢個樓盤先啦。咁啊，由佢嘅最大嘅 size 去到最細嘅先。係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要睇樓咧，記得 WhatsApp Kimi、WhatsApp Johnny。咁啊，影片正式開始之前咧，記得 CLSS 拉翻我哋。係，我哋即時去片。OK， 咁我哋咧直接嚟到呢個屋苑裏邊，為什麼咧？現樓係啦，所以咧就好多香港嘅朋友啦，又想住石岐，又驚買樓花，咁今期真係揾到啦。嗱，發展商咧特別好嘅，點解中意過嚟拍片啊？高級㗎呢啲，出去買都幾蚊啊。OK，咁呢度咧係我哋嘅 lobby， 點解喺呢度又要再講講啦？因為會見到其實都幾有內涵少少。係，你睇下個天花，一個弧形嘅設計，幾舒服，翻到入嚟好舒服，好有家感覺，回家感覺。跟住咧，你要知道你千零蚊嘅尺價咧，你買到嘅呢啲標準啊，西門子啦，都係啲大品牌喎，見到。係啊，杜拉維特啦，同埋奧特斯啦，最緊要係咩咧？我哋嘅電梯。係啦，日立鐵塔嘅。跟住咧，佢係做呢個冷氣係包埋俾大家嘅。精裝啊！係啦，豪華裝修，唔係精裝，豪華裝修。咁跟住呢度地板咧，佢都係用翻啲大磚咯，同埋仲要係鴛鴦襯色喎。鴛鴦襯色好大氣啊！成個 lobby 都係。嗱，佢會用啲邊帶條點綴。咁呢度咧又一個好處啦，一梯兩伙嘅設計。咁啊對比一啲兩梯四伙咧，你會唔會覺得更舒服啊？即係翻屋企翻到嚟嘅時候特別舒服啊！哇！呢部 lift 一入嚟，空調好猛啊，好舒服啊！但係而家唔得啊，而家入秋啦，應該係講入冬啊。咁佢呢度咧，佢就會根據你嘅時節啦去調整。但係我覺得呢度幾好，因為仲有一個燈帶喺度啊，好舒服啊。係啊，因為有啲 uncle 咧，啲腳係啦，你要扶下咁樣。有啲人坐唔慣 lift 嘅，內地嚟講嚇。好，咁啊，你知唔知我而家帶你去睇邊個單位咧？最大嘅單位係咪？係啦，大家知道我啲習慣就係咁樣，但係我哋即係入你去睇單位之前咧，我哋要記得做好安全措施。帶翻個鞋套。Yes。好，咁啊，我嚟到呢度一梯兩伙。係啊，我個套甩咗添。咁啊，我哋而家一路行一路傾啦，唔睇呢個啦，因為呢個戶型啦，好多觀眾睇過嘅。我哋要去睇個新嘅。咁啊，會穿過呢條連廊。咁啊，其實呢度咧好大 size 嘅。我都有啲覺得係。但係咧，佢換翻嚟嘅好處係什麼咧？就係咧。呢度有兩個單位，你係 share 一部 lift 嘅，咁其實幾好嘅。如果你又驚啲冇質素嘅鄰居咧，
你甚至乎可以使多少少銀碼嗯買埋隔離個單位， ，OK，咁咪真係一體一伙咯。嗯，仲要係石岐呢個 location 喎，有江景。OK，望一望先。嗱，嚟到呢度150平嘅，大家睇翻呢張 floor plan。跟住咧，你要知道佢特點嗱，設備平台呢啲咧就係全送嘅，即係房屋署入紙唔計呢啲嘅。咪呢成張圖咧就會代表住佢係一個複式嘅單位，同埋幾好風啊！大家可以見下。嗰個對流好爽啊！好，咁咪一齊入嚟望一望。首先就係呢個可以防到子彈嘅大門，子母門啊！係啦，子母門可以防到子彈。跟住咧，好唔 OK？哇，南北對流好正啊！同埋好開揚啊。點解我話要帶你嚟睇呢個戶型咧？因為呢個係做咗一個 LDKG 嘅，即係你個餐廳、廚房、客廳、露台咧做埋一體。一體過，係啦。咁啊，有啲朋友咧就會唔中意嘅，有啲朋友佢係中意有啲隔斷咁樣，隔開少少嘅。好啦，咁啊由廚房開始介紹啦。廚房最靚仔就係呢個中島。中島依家都好多人中意呢一款嘅，因為喺度切下餸啊，或者係做一啲沖下咖啡啊咁樣都好 OK。我朝早起身，我中意飲杯咖啡，但係我又唔想話入到好深嘅位置。同埋咧，佢依個位大家會見到係咩咧？呢啲全都係標配嘅。大品牌都係啲大品牌嘅老闆嘅一個研具啊。同埋啲窗嘅。呢個窗大窗嚟嘅。係啊，個採光都好好。咁點解重點去介紹呢個廚房？你知唔知啊？開放式嘅一個廚房。錯，因為呢度嘅賣點咧有個 Sam's Club 嘅一個配套啊嘛。你行路2個燈口就可以去到 Sam's Club。咁你去得 Sam's Club 多咧，你咪嗌嗰啲跑腿餸咧，咁你自然會買多啲餸啦。哦，明白啦。其實唔係嘅喎，呢一個佢係有配送咗一個會員嘅接送車嘅接送巴士，可以去到嗰度。咁啊，有啲 uncle 中意行路啊嘛，咁當然可以行過。其實行路都好近嘅。跟住再坐車翻嚟，你坐嗰陣時拎得多嘢啊嘛。跟住呢度咧就喺間房打通咗嘅。好開揚嘅，都係一個嚇。同埋咧，佢係用啲大磚啊，見唔見啊？見到好，即係好大氣啊！用大磚嘅話就會高檔好多咯。同埋而家咧好多朋友咧，佢話點解要買新樓咧？就係因為你新樓咧，佢所有嘅 detail 啦，即係你啲細節會做得比較好。包括佢會做埋個即係開放嘅露台俾到大家。跟住望翻我哋嘅一個佢呢個設計幾好啊！呢度仲有一個扶手喺度搭住啊！你沖完杯咖啡過嚟，欣賞翻我哋嗰個園林內景，又係好寫意喎。又可以咁樣放喺度，喂大家好咁樣。係咯。喺度自己拍片都 OK 喎。OK，完全喺屋企自己拍片咁樣，同埋呢個露台咧都係好闊嘅，可以擺翻張我哋嘅成個月亮咁樣弧形嘅茶台，都幾有詩意嘅。不過咧就晾唔到衫咯。咁依家都唔晾衫㗎啦，依家用嗰啲洗控一體㗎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同埋咧，由於佢係背靠住我哋嘅大型鐵路啊，靚料。好隔音嘅，其實呢個好厚身。如果俾你阿 B 去開門咧，佢都開到㗎啦。嗰個手柄好長，佢唔似普通嗰啲得一 at 仔。係啦，跟住咧嚟到呢邊呢個露台，跟住望翻我哋園林咧，你雖然話佢唔係話特別靚，即係話好大嘅屋苑啦，但係佢勝在咧。幾棟樓夠骨子，咁喺香港咧，而家係好興買啲單棟物業嘅。但係單棟物業咧，其實好多時候有人會話平，其實都唔平嘅，因為佢嘅地段咧決定咗佢嘅價值啊嘛。其實唔關都 OK 嘅，因為佢唔關嘅話就好通風啦，係啦，好涼爽啊。跟住嚟到呢邊啦，洗手間位，佢係複式嘅單位嚟嘅。如果你唔中意同啲細蚊仔夜晚喺度嘈咧，一樓都有個套間我見。唔係，係咪套間嚟？其實呢個咧係一個細房，咁佢呢個位係可以打通嘅。發展商特登咧做咗個樣板俾大家去即係話去了解下。呢個咧係佢嘅公區嘅胎嚟，做埋3段式嘅。我哋咁樣行得唔得？行到嚟呢邊啦，3邊落位冇問題啦。不過咧佢要有啲嘥位就喺呢度。佢為咗藝術感咧，佢就做埋啲即係唔搭邊嘅。呢度都有啲收納空間喺度。係啊。有陣時你唔細心係睇唔到，但係佢呢啲設計咧，佢就係為咗令到大家咧可以見到，佢可以做到即係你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舒適，即係你睇唔到呢個係個櫃嚟嘅喎，咁你住喺度嘅感覺唔到啊，其實要撳下先。係啦，跟住行到出嚟，其實呢度咧樓梯口又係一個收納嘅空間，擺翻啲藝術嘅一個物品，得唔得個手？size。所以咧話
買得大咧，你有陣時咧，你真係會發揮你自己嘅空間上漲。嗱，呢度考下你係一間房定兩間房？兩間房嚟嘅，一邊做咗一個衣帽間，同埋呢一個。因為呢個係發展商好多嘅套路啦，咁啊佢會同你講，喂做得好大，跟住一嚟到呢邊，女士嘅天堂啊，嚟啦！係啦，女士嘅天堂，跟住咧呢度會有見我哋嘅老西啦。咁啊呢呢個你覺得似唔似邊個戶型？即係我哋早排拍過嘅。天柱其實有啲似嗰個演員天柱。係啦，但係佢呢個又唔係所謂嘅真正嘅第四代，佢都係屬於高贈送、高實用嘅一個物業嚟嘅。哇！咁呢個位闊落喎，正啦！呢度整張按摩凳，絕對冇問題。整翻張貴妃椅坐喺呢度，欣賞下個園林內景。哇，好寫意。同埋佢呢度係送㗎，你見唔見到？所以佢呢個係飄台位打晒、剝晒。鋪晒出去喎。最緊要其實咧，低層，睇下。我覺得一路咧，我覺得住呢啲園林密度高嘅咧，住翻啲低層舒適好多。有個套間喺。嚟到呢度你最中意嘅位置啦。係啦。哇！有一個好大嘅浴缸啊！我覺得香港嘅朋友就最中意浸翻個泡泡浴嘅呢個，完全可以俾到你啊！呢個係啦，如果大家揾我哋買咧，我Sponsor獨家贊助咧2箱牛奶，智能馬桶個位置標配嘅，你睇下好闊落。其實都係標配，不過我覺得就係少咗個星盤，應該要雙星盤咁樣嘅。其實可以做貼佢嘅咁咪都得，係咯。不過咧，佢樓上你要記得喎，仲有一個套房，係啦。咁你依度咧就係俾主人家用都得，或者你中意上2樓都冇問題。上去睇下，同埋佢啲樓梯你感覺下會唔會好斜？唔會，呢度唔會真係。還好，不過咧2個人行就有啲逼，要一個一個咁樣行。上到嚟。上到嚟有一個兒童房喎。係啊。小朋友好中意啊！呢個天地嘅話。不過有啲屋企有2 pair 人嘅咧，一 pair 住上面都。又係。因為佢有個套廁。佢呢度又冇浴缸啦，但係佢呢個位置你諗下。但呢個洗手間位啊，都唔差。同埋佢個空間利用好好啊！你將嗰啲衣櫃啊收咗喺呢邊。呢個幾勁啊！透明半透明嘅幾有情趣嘅。好啦，咁啊，呢個單位你估下要幾多錢呢？其實睇起身好大嘅，地段又好石岐啦，隔離有3級大型嘅地鐵線，仲可以欣賞我哋嘅光景。係啦，咁你覺得要幾多錢？150啦，起碼。你講美金啊？嗱，呢個單位咧最平咧，我哋之前幫啲客入紙做到188萬起，咁啊最貴去到330萬都有。咁依家有咩優惠啊？咁啊，而家咧佢嘅優惠咧攞翻張紙出嚟，發展商特登交代我哋要認噶嘛。不過我哋都唔係亂咁講嘅。嗱，而家嚟講咧，佢就係有送全屋嘅家電，係。同埋咧，我哋3萬蚊嘅車位抵用券，同埋1萬元嘅物業管理費，10年嘅 Sam's Club 嘅會籍，首期咧10年喎，10年嘅首期咧就低至3萬蚊起就可以上到車啦。咁呢啲單位咧，月供一定要過萬啦，但係咧都有啲月供唔使過萬嘅喎。喂，仲有要係現樓喎，係即係你而家即買。呢個大家都見到啦，唔使我哋多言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。快嘅話，年底就可以搬入嚟住啦。係啦，最緊要咧，而家你個中山鐵路線咧係有可以用嘅，雖然而家去香港佢要轉啦，但係都方便嘅。都好方便。好啦，咁就呢個太大啦。去睇翻個細嘅好冇？睇啲平民級嘅產品先。呢個真係5星，俾到5星嘅複式。OK。佢呢個設計好正啊！嗱，而家我撳下呢個，唔知係咩？呢度好。我哋而家去睇一睇另外一個先。壯尼高定體樓團，免佣金1站式置業免費，中港車接待置業回贈，38,888聯繫電話93449961，還可數碼獲取詳細資料喎。好啦，咁啊啱先咧係屬於全民升級嘅一個產品，咁呢個都唔差嘅。咁啊唔差原因在邊度咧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哋今日講晒話奇光景啦，全盤唯一下可以望到奇光嘅咧，就係呢個盤，身後呢個就喺內籠啦。大家一齊嚟望一望先。呢個係107嘅，咁又特點露台，超長露台7米嘅，咁跟住咧佢個廳嘅開積都去到4米啦，咁又主人房咧有270度嘅一個4面景，係啦，一齊入嚟望一望先。其實佢呢個咧都係非常之做呢個樣板房個非常好啊，因為佢啲襯色啊同埋佢啲，我好中意呢個搭色啊，色
配得好好。咁啊，其實最重點咧，我同你講，去睇下個景。因為全盤唯一喎，唔講得笑下。OK， 咁就奇江景，各位觀眾望望到，就喺我哋嘅腳下。係啦，大地盡在我腳下。咁啊嗰邊咧，東區、南區、西區啊，全部望晒嘅。咁啊樓下咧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園啦。咁相比隔離個108嗰邊有人才公園，我哋呢度咧都有我哋嘅一個公園。以前咧好多人喺嗰度拍攝婚紗相啊，呢啲啊，嗰個大草坪係啊係啊。哇，咁都幾好喎！跟住呢個位過去咧就係 Sam's Club 啦，非常近兩個燈口，可以坐車，可以行路。誒嗰邊仲有我哋嘅摩天輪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係見到啊，遠處我哋。今日好天氣咯。好啦，咁就話説回來啦。咁呢個咁靚景嘅單位要幾多錢呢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即係呢個地段，因為我哋呢個位咧係屬於石岐，唔係東區，唔係南區。啱先嗰個就140萬啦，我覺得120萬攞唔攞得低佢？120萬就有啲難啦，有啲難。最平嗰個我哋做過都要130幾萬起，唔係呢啲景咧，你最少去到150，因為後邊咧大家知道最後嘅位置咧，所有嘅樓景、城市景咧，最後係有個山作為一個襯托嘅，好靚仔。但係我哋呢度啊，其實都算係完全冇遮擋，因為我哋依家望到嘅係一個別墅區嚟㗎嘛，嗰度人哋固定嘅喎。嗱唔起樓咧，啲客就驚佢起。而家起好啦，又唔高，係咯 perfect。好，露台有7米，並且嗱呢個杆咧都高嘅。大家可以度翻阿 Kimi 呢個位，咪入翻嚟啦。咁呢個廳嘅開間成4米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咧，佢嘅最新售價咧，大約由130萬起，去到180萬。咁最貴嘅肯定係望住最靚景嘅。咁當然啦，咁靚嘅景，我哋會做翻啲優惠俾到啲朋友。咁啊，呢個係開放式廚房。開放式廚房同埋餐廳位。嗰邊係一個入門，其實係一個房間嚟嘅喎，係。佢呢度開發商係做咗一個改動嘅。係。佢呢個位咧，改成咗一個會客廳之類嘅。佢仲要抬高少少。係。跟住咧，嗱 Kimi，你望唔望到嗰度有我哋嘅中山北站鐵路線啊？好近係，就可以望到啦，係。將會喺26到27年咧，佢正式升級成大型嘅4線8台。亦都係意味住你日後去香港咧，你住喺呢度咧，直去啊，你唔需要去廣州再轉嘅喎。廚房。係啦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好大個。其實都可以企翻一個3個人都冇問題啊！冇問題，不過通常煮嘢呢啲咧就唔會有人載你噶啦。你話煮嘢洗碗就冇，食飯咧你叫我坐埋一台就得。嗱，呢度係一間房，其實擺張 king size 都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2個人棟喺度都唔會好逼。都好闊落啊，其實係 king size 嘅。不過佢呢度唔做個櫃，但係咧其實你可以做翻個頂位一個衣櫃，其實都好。天花都高啲嘅，超過做3米嘅。同埋咧，呢一間房佢係延伸出去出邊嘅主露台嘅喎，個採光好好。如果要望江景，呢間房係好正咗㗎啦。跟住呢個係公區洗手間。咁佢啲配置咧就唔會同話啱先嗰啲150方有咩出入嘅，一樣嘅。有明窗喎。係啦。呢個係住宅嘅，全部都會有呢個嘅設計。咁再行翻嚟，呢度係一間細房。但係呢間細房咧，主力就係望住我哋嘅西區同埋我哋嘅北站嗰邊，都靚嘅其實。都靚嘅，其實都冇遮擋嘅，屬於係咯。我哋而家係幾多樓啊？24樓。係24樓，我入到嚟。主人房啦。呢個係主人房嘅洗手間。不過最靚呢個景啊！最靚呢一個270度嘅一個飄窗位啊！呢度咪見到 Sam's Club 咯。係啊，呢度望過去，攝影師哥哥可以望下遠處少少，直接嗱，唔係吹水，你真係行都行到去嘅。其實你沿住樓下呢條路行過去，大概都係10分鐘，兩個紅唔使2個紅綠燈，可能5、6分鐘都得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仲上次咧，我哋咪拍咗條片嘅，仲邀請咗發展商嘅職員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戶型咧就性價比嚟講咧，有咗呢個景咧，江景啊，其實佢係打咗唔少分嘅。因為大家都知道，奇江景嘅標籤咧喺中山嘅樓市裏邊咧係好值錢嘅。望埋個胎力先 ，OK 啦，中規中矩。哇！主人房嘅胎力好大。呢個位其實佢去做咩咧？放翻個浴缸都冇問題。係啊，或者你係有阿 B 嗰啲咧，阿 B 沖涼嗰啲放喺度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就呢個戶型 O 唔 OK 先？我哋坐喺呢度，因為呢度有個蠟筆小新。齋係嗰個江景啊，
都好吸引啊嚇，加埋個主人房呢一個270度嘅飄窗，其實咧去到4.0嘅住宅先有嘅，但係呢度居然配埋俾你喎。同埋咧，而家咧你揾我哋咧，仲有你俾111蚊咧，早鳥價咧就抵扣到11,111蚊10倍嘅一個，仲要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。係啦，點解攞住呢張紙咧？啱先俾㗎嘛，係啦，啱先俾我哋嘅。呢個唔係你隨便講㗎嘛，係咪？係啊，同埋佢呢啲咧全部都係有齊晒㗎啦。咁啊，包括個價錢嘅優惠啦，等等。咁啊，最緊要咧 ，Kimi 話齋現樓啊嘛，咁啊，喂現樓啊冇風險啊嘛，一啲風險都冇嘅，直接。同埋呢度佢個接駁車啱先你講話可以去，可以去係冇錯啦。仲要係可以去埋 Coco City 嘅，因為佢係同一嘅發展建築嚟嘅。冇錯啦，呢個開發商其實係即係都幾有實力嘅，同埋有貼心啦，同埋你有實力得嚟，好多人唔願意去做呢啲接駁巴士，即係搖擺巴士呢啲嘅，但係佢願意喎。咁啊，最緊要呢個景都唔輸得，所以咧我哋就坐喺呢度望咗幾間房咧，佢個景觀都係好正嘅，係。咁當然啦，戶型都 OK 啊，你107做到82方嘅效果嚟嘅，因為大家要知道呢個係107㗎咋。咁當然啦，其實變相嚟講，你107做到好實用，但係佢個價錢講真，石岐仲有啲再平嘅。但係你係石岐區喎，你呢個位置喎，係啦，你個交通啊，喂，你去旗杆新城嘅地鐵口，你坐的士都係10分鐘，咁咪好似你去中環翻工咁樣，去的士台截的士咁樣咯。好啦，咁我影片嘅最後咧，其實講得太多都唔好嘅，因為而家咧我哋有提供免費嘅中港專車接送服務，有興趣想睇樓想買樓 ，WhatsApp Kimi，WhatsApp Johnny。咁啊，影片嘅最後記得 like 翻我哋，仲有咩咧？CLSS 係啦，因為我哋呢個 channel 咧係 YouTube 嘅雙語片啦，雙語嘅 channel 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聽啲國語嘅介紹，我哋都有嘅。都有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展銳江悅灣有興趣咧，記得 call 我哋。係啦，靚仔 Johnny，靚女 Kimi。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一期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